Microsoft 嘅快取圖案。咁而製作呢個圖呢，我哋可以先畫3個圓形先啦。咁首先去插入，跟住再揾翻個圖案圓形，咁畫第一個圓形啦。咁我哋可以揾翻上面嘅格式，調校翻個長同埋闊，咁俾到係2cm 乘翻2cm，亦都可以撳住個 Shift 去畫。咁就再畫一次啦，插入圖案圓形，撳住個 Shift 去畫呢，咁佢一定係長闊一樣噶啦。咁第3個圓形一樣啦，我哋可以揀插入圓形，再撳住個 Shift 去畫第3個圓形。咁擺好咗位置之後呢，我哋可以揀翻上面嘅格式，中間有個填滿啦，填滿可以揀冇填滿，咁呢個都係冇填滿。咁如果高低唔平均嘅話呢，我哋可以先揀第一個圖案啦，再撳住個 Shift 個掣唔好放，再揀第2個圖案。咁一選取2個圖案啦，咁跟住去翻個格式啦，右上角有個對齊，會向上對齊。咁 highlight 咗之後呢，跟住我哋揀翻個格式，再望下左手邊一個叫合拼圖案嘅，咁有5個選擇。咁第一個係聯集啦，咁3個圓形就會黐埋一齊噶啦。咁我哋可以揀個格式，可以將佢填滿啦，可以填不同嘅顏色啦，框線都可以調校啦，亦都可以校翻個粗幼啦，同埋不同嘅效果啦。另外，如果我想製作呢個圖形嘅話呢，我哋可以同樣地畫翻3個圓形啦，將佢 highlight 咗佢，再揀翻個格式，左手邊嘅合拼圖案。咁今次我哋唔揀聯集，我哋揀第3個分割。咁於是佢幫你分開咗不同嘅圖形啦，呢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。咁而每一部分都可以填上顏色。另外想製作個1/4嘅圓形，可以先畫一個圓形啦。咁個尺寸幾多呢？睇翻個格式，咁係5cm 乘5cm 嘅。咁另外一個正方形啦，一半2.5乘2.5嘅。highlight 咗2個圖形，揾翻個格式，左手邊嘅合拼，我哋揀中間嘅分割。咁於是呢，就幫你分割咗3個形狀出嚟噶啦。咁跟住想製作下面嘅圖形呢，我哋可以將佢複製，撳住個 Control 唔放，然後拉佢，就等於複製貼上噶啦。咁再將佢旋轉啦。咁如果我哋撳右掣，尾有個格式。咁有填滿啦，有啲效果啦。最尾呢個係文字嘅選項。咁我哋見到呢，佢係旋轉咗180度，呢個數字亦都可以打落去嘅。咁至於右手邊要想製作2個半圓形呢，我哋可以用一個圓形再加個長方形。先選取，再揀右上角嘅格式，左手邊嘅合拼，又將佢分割，就可以分割一個半圓形出嚟噶啦。至於七巧板點樣做法呢？咁大家可以諗一諗嘅。跟住我哋講講點樣畫呢啲波浪紋啦。咁首先我可以用翻插入啦，揾翻個圖案。咁有一種呢，就弧形嚟嘅，我哋揀呢個弧形啦，撳住個 Shift， 令到佢長闊都一樣，3.73乘3.73嘅。咁可以撳住個 Shift， 再拉翻大少少啦。咁跟住見到2個橙色點，我哋可以拉佢嘅，咁啊可以拉到唔同嘅角度出嚟。咁如果我哋想要個半圓形嘅話呢，就啱啱好去翻中間呢個位，咁就係一個半圓形嚟噶啦。咁不過呢個有個唔好處呢，就係呢個圖形呢依然都係6乘6嘅。咁上面啲部分雖然冇嘢啦，但係都佔咗個空間。咁我可以轉翻個格式，揾翻個框線要唔同嘅色啦。亦都可以將佢轉做虛線啦，虛線可以有2種，一啲密啲，有啲疏啲啦。咁再撳住個 Control 就可以將佢複製貼上噶啦。撳實個 Control 唔放啦，跟住拉啦，咁可以複製貼上。咁而第2個方法，我哋可以插入一個圓形，撳住個 Shift 嗰個掣，令到佢長闊都一樣。咁而家係5.36乘5.36，咁我哋可以修改嘅，揀翻個格式啦。填滿我哋揀佢冇填滿啦，對住個圖形嘅邊線撳右掣，咁一個叫編輯端點嘅，咁明顯見到4個點啦，我哋揀咗其中一點啦，任何掣都唔撳，跟住我哋再撳個右鍵，揀一個叫做開啟路徑，咁咪就將佢斷開咗噶啦。
咁再對住其中一點呢，撳右鍵可以刪除個端點。咁呢點乜樣呢？對住佢撳右鍵刪除端點。咁而家呢，就係一個半圓形啦。喺白色地方度撳一撳，咁啊完成咗噶啦。咁呢個圖同我哋正話嗰個圖有唔同嘅地方，就係佢冇咗上面空白嘅地方嘅。咁亦都可以將佢轉翻唔同嘅顏色啦。咁而家個尺寸係2.5×5嘅，可以複製，要撳住個 Control， 然後拉佢過嚟，咁就係複製貼上噶啦。咁一個啦，兩個啦，咁搞掂晒嘅話，我哋可以 highlight 晒全部幾個，跟住揀個格式。第二個叫做群組嘅，咁咪變成咗一個群組噶啦。咁試完個圓形之後，我哋可以試下其他圖形啦，譬如插入圖案。咁心形呢就係呢度嘅，咁因為4.8×5.2嘅，咁我哋可以將佢調校翻5×5啦。咁如果打開個大小嘅話呢，咁你見到一個叫鎖定長闊比嘅，咁即係長同埋闊呢一齊改變噶啦。咁揀咗個圖之後，我哋揀格式冇填滿啦，可以轉框線啦。咁亦都喺中間度撳右鍵編輯個端點。咁我哋可以拉動啲端點咧，譬如將佢拉落下邊，變成咁嘅樣啦。亦都可以拉去左邊、右邊，咁都可以嘅。